大家好啦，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拍 sell Squishy 嘅 video 啦。咁首先就講下啲俾錢嘅方法先啦，可以郵寄啦，可以免交啦，同埋可以入數嘅。咁入數就係中銀啦。咁我就比較覺得入數同埋免交係好啲嘅，因為郵寄嗰啲就可能會易啲寄失啦。即係如果寄錢嘅話，咁跟住之後免交嘅話就暑假嘅話可以港島區啦，可以觀塘線啦，咁荃灣線都得嘅，不過就睇下視乎你去邊啦，同埋係咩時間同埋咩日子啦。咁呢啲就可以 WhatsApp 約嘅，咁 WhatsApp 就留翻喺下邊嗰個description box 嗰度啦。咁係，咁依家就會開始 sell 嘅。咁喺 sell Squishy 之前，我就想 sell 翻呢個杯原子啦。咁佢係開過嘅，咁就係連埋杯同埋嗰隻杯原子啦。係啦，咁就開俾大家睇下啦。咁咧入邊咧就係呢個咁樣啦，係跟住之後有個杯原子啦。咁嗰隻杯咧就係綠色嘅，咁樣啦，綠色嘅，係啦。咁呢隻咧，我買翻嚟應該係40零蚊啦，港紙嘅話。咁咧因為我嗰次喺日本買嘅，咁呢隻依家 sell 翻35蚊啦，係啦，35蚊啦。跟住依家就可以收翻 Squishy 啦。咁首先就係呢個芝麻包啦，咁收翻7蚊啦，呢個7蚊。跟住之後咧就有呢隻啦，利精啦，咁有 Crest 嘅，咁佢都幾多 Crest 下啦。咁咧呢隻咧就 sell 翻10蚊啦，咁買翻嚟係16蚊嘅。咁係啦，Squishy 都係多數都係有蝕，即係蝕嚟 sell 㗎。跟住就有呢隻啦，咁呢隻都 OK rare 嘅，係啦。咁呢隻就 sell 70蚊嘅，70蚊啦，係啦。跟住之後咧就有呢隻啦，咁呢隻 sell 唔知有冇人要啦，咁就會平 sell 出嚟嘅，係啦，咁佢有 Crest 嘅，下低都有啦，係啦，咁呢隻咧買翻嚟係40蚊嘅，40蚊啦，咁依家 sell 翻15蚊啦，咁嗰個好似之前係有 tag 嘅，咁就可以揾翻有冇 tag 啦，就會話係啦，揾翻嘅話就會俾翻你嘅，跟住之後就有呢一個啦，咁呢個就係 rare 嘅，咁佢個鼻有啲甩色啦。咁呢個 sell 翻100蚊啦，係100蚊啦，有色嘅 tag 嘅。咁呢個都係 rare 嘅。跟住之後就 sell 翻多力英雄啦。咁買翻嚟15蚊嘅，咁依家 sell 翻10蚊啦，10蚊係啦。跟住之後咧就 sell 翻呢個貓頭包啦。咁佢面有啲 Crest 嘅，係啦。咁呢個 sell 翻6蚊啦。跟住之後咧就有呢一條魚啦，咁就係白色嘅，咁有個 tag 啦，咁就 sell 翻18蚊嘅呢條，咁都係買翻嚟40蚊嘅呢條。跟住之後咧就 sell 翻呢一個啦，咁呢個買翻嚟咧就大家都知應該係本身係 sell 160蚊嘅，係咁我買翻嚟嗰時嗰個人已經係我已經個 package 同呢個分開啦，咁佢已經係咁 pack 㗎本身。咁咧咁佢有少少 Crest 嘅，係好少嘅啫。睇下先呢度啦，係啦，即係有少少嘅啫。咁其實係好唔即係好難先會見到啦。咁佢有呢嚿嘢啦，咁我都齊晒嘅佢。跟住就有呢個，佢下底係有輕微嘅 Crest 啦，係好微嘅啫，就係呢度一條仔啦。呢個條仔嘅啫，咁其他都冇嘅，咁佢都係好收貨 Squishy 啦，咁乜都齊晒，咁佢仲係好大陣香味嘅。咁我呢個咧淨係會平 sell 佢150蚊啦。咁如果你可以盡快俾到錢，即係盡快俾到錢啦，入到數或者免到交嘅話，咁就140蚊嘅。係啦，咁我買original package啦，係啦就係咁啦。跟住呢個餅就5蚊嘅，5蚊啦，係啦。跟住之後咧就呢個 Sammy 嘅 Squishy 啦，咁仲有晒 tag 啊嗰啲嘅。咁呢個 sell 翻45蚊啦，45蚊嘅啫。跟住之後咧就 sell 翻睇下先呢個啦。咁咧呢個就乜都齊嘅，係啦。咁就20蚊啦，呢個20。跟住之後就 sell 翻呢一隻啦。咁呢隻買翻嚟80蚊嘅，咁依家 sell 翻60蚊啦，係啦。咁就睇下有冇人要嘅。咁如果你可以盡快免到交啊嗰啲，我都會盡量平睇下會唔會平啲啦，係啦。跟住就呢個，咁呢個就 sell 翻呢個係扭蛋 Squishy 嚟嘅，
唔知係咪絕版嗰啲扭蛋 Squishy 啦。咁呢個就收翻12蚊嘅。咁如果盡快面到膠就10蚊啦，呢個10蚊係。跟住之後就收翻呢一隻啦，係小智先生啦，收翻15蚊嘅隻。係啦，跟住之後咧就有一個賓啦，咁 sale 亦都 sell 唔出呢個賓，咁我買翻嚟就20蚊嘅，我都唔明點解當時我會買啦。咁佢好似有少少 crash 嘅，係少少嘅啫。咁呢個就收翻10蚊啦，10蚊啫。咁係蝕咗一本咯呢個。跟住咧就收翻呢一個啦，咁就本身就 sell， 即係大家都知呢個格仔係 sell 68啦。咁呢個依家 sell 翻65蚊啦。咁如果轉塊面膠就會再平啦。係，咁我乜都齊嘅係。跟住咧就有兩個 cupcake 嘅，我有睇下先。應該得翻一個啫依家。咁呢個就收翻35蚊嘅，35蚊啦。跟住之後咧就有呢個啦。咁呢個買翻嚟係30幾蚊嘅，咁就有派啦。個 original package 爆咗少少嘅。咁咧呢個依家 sell 翻15蚊啦，15蚊嘅。咁係蝕爆咯呢個。係15蚊啦呢個。係啦。跟住之後咧就有呢一隻啦。咁呢一隻咧就 sell 翻15嘅都係。咁佢係 fake 嘅。咁就好似有少少 crash 嘅，就喺呢啲 sprinkle 位啦，係少少嘅啫應該係。跟住有呢個大福餅啦，咁佢咧就有個盒啦，係啦。咁我見人哋冇盒嗰啲就 sell 20蚊啦，咁依家我 sell 翻20蚊啫呢個。咁就咁樣啦，可以係，咁就20啦呢個。咁就有個盒嘅。跟住有呢個啦，咁佢可以 squeeze 個 Mickey 出嚟嘅。咁呢個 sell 翻25蚊啦，咁就咁樣嘅，係25蚊啦。咁如果做塊面膠可以20蚊 sell 出嚟啦。跟住有呢個方吉啦，咁就35蚊嘅，買翻嚟50啦。跟住有呢個冬甩啦，咁佢下低咧就有輕微嘅 crash 啦，係啦，唔知算唔算輕微啦，咁就下低硬有啲 crash 嘅。咁就咁樣係 show 唔到啦，但係佢下低係有嘅。咁咧呢個 sell 翻8蚊嘅，8蚊雞啦。跟住之後咧就有呢個 squeeze toy 啦。咁呢個 squeeze toy 就15蚊嘅。跟住之後又 sell 翻呢一啲嘅 squeeze toy 啦。咁佢有3款嘅，我冇記錯，定唔知4款啦。咁再問下先。咁第一款就係呢個啦，咁佢就有蛋子嘅，咁佢全部都係 sell 翻30蚊一個嘅。咁如果你買得多啦，或者係盡快俾咗錢嘅話，咁就都會平嘅，係啦。咁就全部都 squeeze 到啦，有蛋子嘅呢個都。跟住第3款就係呢個啦，咁呢啲全部都係絕咗版嘅，係啦。咁就都係 squeeze 到嘅，咁都有蛋子啦。咁最尾呢個個蛋子就要揾下啦，咁就都係 squeeze 到嘅，咁就4款啦有。跟住之後咧就有個冬甩啦，咁呢個冬甩就平 sell 啦，收翻8蚊啫，係。跟住之後咧就有呢個 Vekoma 啦，係。咁有晒我將個 package 有 stretchy double stretch 啦，收翻15蚊嘅呢個。咁就跟住有呢個啦，紅啤啤，咁咧就收翻8蚊啦，都係買翻嚟就12蚊嘅。咁佢頸有條 crest 啦，後邊都有少少嘅，好少啦後邊，係主要係前邊嘅。跟住之後咧就有呢個嘅 Green Puff 啦，咁呢個款就少見少少啦，咁就 sell 翻10蚊嘅。跟住之後咧就有個睇下先，有個 Baby Squishy 啦，咁就有呢個，咁個頸有啲 crest 嘅，係主要係頸啦。呢個 Baby Squishy 都易有 crest 啦，咁後邊都有少少嘅，咁呢個款就少見啲啦，咁就 sell 翻睇下先，sell 翻80蚊啦，80蚊。係啦，咁如果你盡快面到膠就70蚊俾你啦，係啦，咁真係好蝕咯。跟住之後咧就呢個嗱，咁就呢個係Tiger 啦，咁咧就收翻12蚊嘅，有個牌啦都係。跟住之後咧就有個餅啦呢個，咁你買得多就當 extra 送俾你啦，咁就3蚊嘅呢個。跟住之後就
睇下先有呢個啦，咁呢個有彈紙嘅，咁呢個就35蚊啦，收翻咁咧咁張彈紙就喺度啦，係啦，跟住就有呢隻啦，下低有啲 crest 啦，係咁咧咁樣夾佢，跟住呢個收翻20蚊嘅，係啦20蚊啦，咁都幾大隻嘅，跟住之後就有睇下呢個。咁呢個就寫翻30蚊啦，係啦。咁後邊嗰個係 squishy， 即係佢後邊係 squishy 啦。咁樣都齊嘅。跟住之後咧就有呢個啦。咁就呢個寫翻睇先，呢個寫翻40蚊啦。咁第一袋蛋黃糕嚟嘅，後邊有 license 啦。跟住之後就有呢個啦。咁呢個就自出價嘅，因為都幾 rare 啦，而家係。咁佢後邊有注意的卡啦，咁就唔會出膠架啦。跟住之後就有呢個 Missy 啦。咁咧後邊就有 Crest 嘅。呢個位應該係呢個皇冠位啦。呢個皇冠位有 Crest 啦，咁係輕微嘅啫。跟住後邊呢度都有啦。跟住後邊呢度就冇嘅。咁就呢個就依家應該係難買到啦，因為應該絕咗㗎啦，即係絕咗版啦。咁就收翻55蚊啦，55蚊。咁最大面膠就50蚊啦。跟住之後就有呢一個啦。咁個 package 咧佢有啲殘啦，不過呢個係 original package 嚟嘅，即係原本嗰個 package 啦。咁呢個就有個 crest 位嘅，係啦。咁呢個咧就 set 翻10蚊啦。咁有 tag 嘅，係啦10蚊啦10蚊。咁即係好大咯，10蚊啫喎，10蚊啦呢個。係啦，咁係其實根本就係蝕本清啦，完全係。跟住之後咧就有呢個，咁呢個就12嘅呢個溫泉包，咁佢有樣嘅，不過就難睇啲啦，係，咁佢有樣嘅，咁呢個咧就收翻12蚊啦。跟住之後咧睇下先，仲有水晶泥啦，咁就有2隻色嘅，咁你買晒兩個咧就本身單賣就4蚊一個啦，咁你買晒兩個就6蚊兩個嘅，6蚊兩個啦，咁咪同時都係3蚊一個，係啦。跟住呢個 toast 啦，咁就6蚊啦，係啦。跟住之後就有呢個龜 set 啦，咁啊 set 咗真係好耐啦。咁啊頭有 crest 啦，跟住頭有 crest 啦，個四隻腳都有 crest 啦，咁即係呢個成隻腳都有 crest 啦。咁呢個就 set 翻14蚊啦，14蚊兩隻嘅，咁即係7蚊一隻啦。跟住之後就有呢個冬甩啦，咁就粉紅色嘅個冬甩係應該係嗰個叫咩？總之就係粉紅色啲 friend 啦，咁就 original package 嘅。咁咧就收翻10蚊啦呢個冬甩。跟住之後就有個呢個咁呢度收翻30蚊啦，咁有 Shorty 收翻 Shorty 嘅，咁呢個都收咗好耐啦，因為就如果有得平，我都會盡量平俾大家啦。跟住就係呢個蘋果啦，咁咧佢上面就係咁嘅，咁樣一條 crest 啦，係啦。咁呢個就 set 翻25蚊啦，25。跟住之後就有件 T-shirt 啦，咁就 set 翻40蚊嘅呢個，係啦40蚊啦呢件 T-shirt，咁就冇 crest 嘅，係中成買啦，金貓 sticker 嘅40蚊啦，係啦。咁咧跟住就有呢個，咁我收翻20蚊嘅呢個，咁啊好 soft 好 squishy 啦，係啦。咁今次 sell squishy 第一 part 就去到呢度啦，因為我就唔想整嗰段片太過長啦，咁有意就可以 WhatsApp 我啦，WhatsApp 留低喺下邊嘅，係咁啦，拜拜。